嗱，我哋而家呢度咧就係喺書展嗰度嚟嘅喎。係啊係啊，已經喺度7日7夜就嚟。7日，所謂7日7夜咧，就即係話而家接近尾聲啦。啊，今日咧就係佢最後第2日。今日星期一。倒數第2日。聽日星期2嘅，去到唔知12點定係5點就完㗎啦。俾少少時間你，3分鐘左右，你匯報下呢個書展嘅嗰個情況啊，我哋嗰個攤位嗰個情況，好唔好？我哋咧就嚟一個總結。我哋咧就係比想象中好嘅。原來我哋係有好多觀眾，好多 fans，你啦，我哋啦，雲海啦，有所有 UFO 嘅名人啦，都嚟我哋度 say hi 握手簽名。咁亦都係有大班嘅群眾，好多係平時冇機會接觸嘅都出現埋。有啲仲投訴，喂，我做咗幾次義工都未有人睬我，跟住即刻報埋名。咁呢啲係你嘅問題喎。係啊，呢啲係啊，呢啲有啲人嘅問題。OK。唔好係我嘅問題啊。嗱，喂，今次嘅書展咧，原來我哋可以咧係擺晒所有我哋嘅書啦、光碟啦、外國嘅 Billy Meier 澳洲人嘅個案啦，佢哋嗰啲記錄。擺出嚟，佢託我哋去賣嘅咧，今次係一次過擺晒出嚟。咁原來咧，我哋係即興整嘅，就嗰個攤位啲嘢點樣擺啊？除咗阿司徒嗰2隻飛碟咧，就係預先錄下，佢整每一步咧，佢就影咗 Apps 俾我哋睇。我哋係搖佢咧，係感受埋嗰隻飛碟點樣誕生。至於去到咯喎，我哋其實唔知點做，唯有咧就個個人咧 Day 1星期1就星期3就請晒假凍晒喺度。第一日有好多人係請假就係 stand by 咁樣砌個台出嚟啦咁樣㗎咋。呢啲我哋都係最重要，就係成個飛碟會咧，佢搞10幾年嘅，都係咧從零開始，又係呢樣嘢。又係呢隻，我哋每一日睇到原來每買一樣嘢咧，就係要整一個 sales tool， 即係呢個營銷嘅工具嘅。咁我每晚翻去就睇下呢啲手寫好翻去咧，打翻靚佢印佢出嚟擺到今日都仲係上嚟就擺啲呢啲新嘅牌咁。啱㗎啦，因為不斷進化咁樣就係似我哋個飛碟會嘅成個 style 嚟嘅。你知啦，我哋非牟利㗎嘛，我哋慣攞啲嘢出嚟兜售㗎嘛，咁所以我哋每日即係攞住啲產品好似賣橙咁賣，真係好唔慣。日日就攞啲新嘅工具出嚟，叫佢哋你咁嗌啦，你咁嗌啦，又錄音啦咁樣喎。阿姐夠啦，因為咧你咁樣講咧就好似咧我哋咧就。成個呢一個專題咧都係淨係講嗰個書展佢書展尾聲嗰度做一個叫做係總結咁樣嘅，夠㗎啦，3分零鐘，好似而家都超咗時啦。好夠。其實今次嘅節目咧，就係最重要咧，就你會睇到我哋2013年就一個好大嘅轉變啊嘛，因為我哋經歷咗2012年嘅嗰時間成個大型嘅飛碟議會嘅活動之後咧，咁我哋咧就係做過一個好大嘅一個即係。可以叫一個叫調查啦。咁我哋發覺咧，就原來我哋飛碟會咧，去到10幾年咁耐嘅時候咧，而家喺香港嗰度都可以講話，將飛碟文化係紮咗根啦。你可唔可以咁講咧？係真係可以咁講。同埋我哋多咗好多，你會發覺咧，即係唔單止係得我哋你雲海幾個出嚟咧撐住個飛碟界，我哋多咗好多朋友。咁大家咧就係好齊心咧，當即係譬如大家即係各自有個活動之餘嗰時。當飛碟議會或者搞嘅時候咧，大家就好齊心，谷埋一齊。咁呢個成績咧就相當之好啊！你係信咗要向啲上面嗰啲兄弟姊妹交代一下。有眼睇啦！星期日咧就係所有全香港最紅嘅飛碟人嘅簽書簽名同埋我哋攤檔。星期日我哋跑上跑落，最強，全部經過嗰啲全部都係 fans。阿妹，我即係你又，我覺得你成日都唔聽我講嘢嘅。我講我啲兄弟姊妹係你上面嗰啲兄弟姊妹M78星雲嗰啲我知佢哋點諗所以我咪一個賴過，一句賴過算啦。其實有眼睇嘅，即係成日咧啲嘢咧唔覺意，啱好又過到骨咧，嗰個啱好，其實背後咧就係有一隻無形之手將啲嘢啱 pat 好佢就去㗎。你依個好似即係你唔明白呢個會嘅運作。迷信啊啲咩？唔係，其實最主要咧，我係點樣講咧？因為經歷咗2012咧，咁我哋而家呢一年咧，2013咧，我哋都係想做一樣嘢，就係一個部署。因為咧，即係2012同埋我哋之前嗰10幾年咧，就最主要咧都係做一個咧，就向大家，尤其是喺香港嘅嗰啲朋友，其實都係中港台嘅，因為成華人區嘅嗰啲朋友咧，
對將嗰個叫飛碟學嘅嗰種知識咧係拉翻高嘅，係可以同外國咧就接到軌。咁但係呢個只係一個叫初階嘅，因為去到2013年嗰時間咧，咁我哋都覺得咧，就其實已經都差唔多，因為我覺得嗰個任務咧就已經達成咗啦。但係我哋有另外一個開始嘅。我哋上咗一個好高嘅位啦，而家呢個議會都要做咗一個好靚嘅產品，大家都不能相信咁靚。跟住其實由呢個咁高，亦對我哋嚟講高啦嚇。我唔係外國都我哋都係咁樣去邊度咧？啊！咁我哋咧就喺議會之後咧就生咗3條大 project 出嚟啦，整咗呢個雜誌《宇宙號外》，就將會咧係100蚊嘅訂閱1年，或者有電子版嚇，一個人訂有10個人睇，你可以 forward 歡迎 forward 嘅。喂，呢次都好似第一期講過。係啦，咁啊第二個 project 啦，就係我哋咧就要搞書展，咁但係呢個咧我哋將會好可能而家已經係尾聲搞㗎啦，年年搞㗎啦，跟住咁好咁受歡迎啊！係。咁啊，你咧唔知要整啲乜嘢，因為我想知道好似個講台咁樣樣啊。如有啲果 post 係咁㗎嘛，成個 platform 即係下有講者嚟講嘢。最重要咧，上係一個飛碟講座㗎。其實都一人來人往咧，呢個我哋要認真考慮。最關鍵就係咧，係如果去入書展嗰時候咧，我哋咧就最好可以同大家咧即係做一個叫做 promise 嘅，就係咧每年最重要嘅飛碟書，我哋都搜羅。咁而家揾到嗰啲好嘅書咧，我哋睇下可唔可以咧，就用一個數量係入到嚟。咁然後咧就即係增加到呢種咧，即係大家如果去揾呢啲叫飛碟嘅或者外星嘅資料嘅書咧，可以同我哋飛碟會聯絡，咁樣樣。呢個唔係咁容易做㗎。即係我哋第一屆，你知唔知我哋搜書嗰陣時揾幾個 friend 去下啲2樓書室，有冇得同你搭單攞？咁啊有啲我哋搜咗理論上好靚嘅書，冇得買斷市，人哋趕唔切喺外國台灣趕唔切趕唔到書，好多種理由，就唯有咧自己揀嗰啲都執屈就啦，你有乜就俾乜我啦。但係下次我哋就會精挑細揀。喂，咁你OK，講雙集啦。咁啊第3樣嘢咧，你話有3樣嘢就係而家我哋睇緊嗰個 UFO TV 咯。嗱，我哋開咗3大 project。係呢個3樣嘢都係以前未做過嘅，即係一浪又一浪嘅新嘅嘢，即係 short 完又 short 完又 short。係。對我嚟講。呢3樣嘢咧，你之前你喺節目嗰度都講過，我最近你做一啲新嘢講。我今日唔好問你啊，我就留俾你講。好啦，咁啊就等我講一講啦。即係嗱，基本上咧，2012咧，我覺得咧係一個好大嘅嗰個叫，即係喺嘅飛碟學裏面嚟講咧，我認為一個分水線啊。咁樣就呢個分水線咧，唔單止就係我哋嘅即係香港飛碟學會咧，就係即係嗰個一直嘅研究，可以將之前我哋仍然應該可以講嘅一啲資料咧，就做一個整理，就講咗出嚟。咁但係我覺得咧，2013年咧有一個好大嘅轉變。我諗大家都會睇到咧，其實喺今年咧，你會睇到而家去到差唔多係7月幾啦，7月尾。大家如果你真係好認真咧，睇下嗰個從好多唔同範疇裏面嚟睇咧，係即係過咗2012之後咧，成個世界係變得好緊要。點變法？天氣又變得好緊要啦。同埋我而家即係你會睇到成個嗰個地球啊，我哋大地之母咧，不斷喺度活動緊。你會睇到咧，就將會有一種叫你會睇到一個新嘅現象係會出現，但係我覺得有個更加緊要。其實而家你會發覺咧，大家唔係開始就咁喺度坐喺度講嘅話，呢個世界有冇外星人，係唔講呢樣嘢㗎，而反而係講話外星人係點樣嚟，係用啲乜嘢嘅方式嚟同我哋溝通，同埋你會發覺咧，可能即係我哋都好彩咧，就係即係冇乜難度啊！即係我哋做咗咁多年嘅嗰啲，即係講俾大家聽嘅一啲叫做好飛碟嘅嗰啲叫做好 general 嘅知識咧，你會發覺咧，而家係有種收成，因為而家全世界都會發覺咧，原來咧我哋係同外星人嘅接觸咧，就唔係好似以前傳媒成日都會講話，即係嗱佢可能咧，即係用一個飛碟嚟同你有4類接觸，唔係咁樣樣嘅。原來咧喺呢一個我哋普遍了解嘅嗰種叫接觸嘅個案嘅背後，有好多早已經接觸咗好多年嘅一啲信息係而家推出嚟。包括咧就近期我做個舉例啊，
但係近期咧，咁我就成日都係研究啊，就係我哋亞洲咧東北邊嘅嗰啲咁嘅飛碟嘅嗰種發現嘅個案。咁我哋都歸納咗，原來咧發覺有樣嘢幾有一個關聯嘅，就原來我哋亞洲尤其是東北邊，唔單止係黑龍江嗰個環住個事件嘅嗰個好重要啦，原來係有好多地方嘅，尤其是嗰啲農夫啊，嗰啲農民咧，佢哋都有一種叫做係同外星人接觸嘅經驗，甚至係體驗嚇。咁啊，好似最近咧有一單好佢日本嗰度都好奇特嘅，我都做咗一啲資料咧，就係話喺清心縣嗰度咧，就係有一個叫做木村秋質嘅嗰個農夫先生。佢等同於好似意大利嘅我哋識嗰個 Giorgio 啊，亦都係似 Billy Meier，即係佢哋咧就原來係同嗰個外星接觸咧係好密切，而且咧佢咧就喺1985年咧有一單 case 咧就係7月31號啊，因為我啱啱最近睇到我好記得嗰年份，就係唔單止係佢一個係見到外星人，而佢咧就係喺佢嗰條村佢裏面咧。就其他嘅人，即係 NHK 咧，就走去幫佢做一個叫做係資料搜集嘅時候咧，最低限度有9個人都肯出嚟做作證，話佢就係見到嗰個即係木村先生嘅嗰種經歷。咁而且咧，嚟咗9個咁，即係好多㗎咯喎。咁而且咧，咁佢咧就係唔單止咧，就係同佢見面啊，係直頭咧就係教佢點樣做點樣種蘋果啊！我哋而家咧就係個地底成嗰啲大蘋果，唔係，係一個叫木村蘋果嗱。咁呢個木村蘋果咧，咁我哋都而家做緊好多啲資料，同埋最近都拍咗2部電影添嘅，係會做。而且咁而家呢個木村秋質咧，佢已經將佢嘅嗰個種蘋果個經驗咧係講出嚟，係好多人都話咧，原來種蘋果咧係應該要咁樣做。即係用普通嘅材料，唔係特別嘅。完全冇農藥。技巧上咧，令到佢種到好靚、好甜、好大。你點解佢一定要覺得係好大隻好嘅咧？蘋果唔需要大嘅，蘋果最重要係要原汁原味，即係嗰樣嘢。嗱呢啲長嗱，我哋而家唔係討論緊木村蘋果，我哋下一次嘅專題係會揾一次講，而我係做一個叫做介紹，就係咧，我哋喺2013年嗰度咧，我反而咧就係認為咁樣嘅。阿 Moon，你最要做嘅一樣嘢咧，就係將你手頭上嘅嗰啲廢佬啊，點啊？話驚啊！20幾年啦，都仲喺度冰封啊！要做好佢，同埋阿 Billy Meier，我哋已經都同阿 Billy Meier 都講咗，佢哋都 OK 咗，話我哋係可以用佢嘅嗰啲資料係譯成中文啊嘛。係啊，我哋要做翻呢啲嘢嘅。佢嗰幾隻碟咧，特登送咗個50幾頁嘅英文書。係啊。佢話我哋 OK 可以翻譯。唔係，佢最重要咧。只要係Samuel睇過就得啦。係嗱，我哋最重要咧就係我哋飛碟會咧，就喺2013年嗰度咧會做一樣嘢，就係咧即係將一啲咧就以前嘅隱密嘅資料。咁我哋整理好之後咧，譬如好似頭先個木村秋質嗰個古仔啊，其實原來係喺我哋亞洲都仲有好多呢啲古仔嘅，仲有好多呢啲事件咧，我哋整理一下整出嚟。同埋第二樣嘢咧，就係將譬如 Billy Meier 或者係意大利 Giorgio 嘅佢哋咧，因為我哋係一直有聯繫噶嘛，好多都係啦。而且我哋飛碟學會咧就有樣嘢最重要咧，就係話我哋嘅咁多年嘅一種叫做工作嘅經驗啊，俾佢哋感覺到咧，我哋真係好認真做嘢噶嘛。係啊，因為我哋做到而家，拍下心口就話得啦，你用咯咁咯。我哋做到而家都同你都係一樣同光蛋嚟嘅。點解咧？我哋揸住啲資料咧，就唔係要嚟去做斂財噶嘛。我諗起呢個種蘋果，我就諗起中國係以農立國，咁多農夫，我哋都成日出新品種嘅呢啲創意，裏邊可能都有類似嘅個案。係肯定好多，唔係同埋佢最重要咧，你會冇理由淨係幫日本種蘋果，唔幫我哋大陸種下啲蘋果、金桔、菠蘿橙㗎嘛。呢個遲啲先講俾你聽，你呢個太過多假設嘅可能性。係咯。我係做資料咧，就揾到好多啲嘢嘅。咁但係可以講俾大家聽，因為咧我係一直咧即係都想將一個叫西方嘅飛碟學同東方嘅飛碟學咧，就揾翻一個共融，而係喺呢個共融裏面嗰度咧，然後就揾翻我哋東方有啲乜嘢嘅資料咧。呢個係我哋共同嘅目標。未曾去將佢整出嚟。就係揾到東方世界同西方。contact 啊，呢啲所有個案嘅話，嗰個世界將佢比拼做翻個參考，印得埋嗰個位，係嘛？咁而且佢最重要咧，我哋更加可以好肯定，就
就係因為喺東方飛碟學裏面嗰度咧，牽涉到一個好大嘅一個題目啊，就係話原來係超意識外星人，即係外星嘅意識，唔係響47年至或者響上個世紀至會成日嚟同我哋溝通。原來一直以嚟咧，我哋都係好 friendship，係好有友誼之即係嘅接觸嚟嘅。咁而呢種接觸喺裏面嗰度咧，留低咗好多啲資料，甚至有啲資料咧係喺我哋嘅嗰啲叫做係利用一種叫做係宗教嘅流派裏面咧，佢用一種叫做係話唔好咁輕易傳出去，因為好多時咧即係有好多聽嗰度咧，佢或者佢冇一個好嘅基礎咧，佢以為呢種就叫做係妖言惑眾，咁啊，所以佢就好小心、好謹慎咧，咪好謹慎咁樣嚟去將一啲好隱密嘅一啲消息、知識咧，就流傳落去。咁但係而家你會睇到咧，喺2013年咧係有啲知識係可以解密。咁而呢種解密咧，咁我都秉持住一樣嘢咧，係做一樣嘢，即係縱使有好多可能喺好遠古，有好多流派或者有好多叫信仰嘅宗教性咧，佢哋都有流傳落嚟。但我哋都會好謹慎咧，就係想用一個咧，大家好用一個純粹信仰嗰方面咧嚟去揾嘅嗰啲。其實呢個鐘擺就極端，即係我哋將佢當到好神咁拜，佢哋宗教事件個頭。嗱，呢個一擺翻嚟咧，就完全唔信嘅。唔係，唔好意思，你會食人嘅咁。唔好意思，呢個唔極端啊！呢個唔係佢哋嘅問題，極端。呢個係我哋嘅問題。係啦，當然我哋問題。因為喺外星信息嗰度咧，係一直咧西方同東方都講一樣嘢，佢就講咗一樣嘢咧。我哋都講過幾次，但係都唔覺得襯咧，再講一次，就係話其實係外星人一直都講，佢話地球人你去到某一個階段，宗教嘅信仰只係帶你行一段路嘅啫，嗰啲主義都係咧係引你成長嘅啫。你去到某一個階段嗰度咧，你唔好將信仰同埋教條呢種主義咧變成你嘅約束，因為咧你會成長嘅。其實2012就係一個成長期。咁當你成長嗰時，唔係叫你放棄你嘅信仰，但係叫你咧係眼光再拉闊啲，因為信仰只係咧叫你用一個方法，等你咧排除咗其他好多問題之後咧，用一個方式去到一個位。而家我哋去到呢個2012之後咧，我哋就係已經大個仔啦。你有咗嗰種基礎之後咧，你可以接受咗更加多嘅理解，嚟明白到咧呢個世界咧原來係好闊嘅。嗱，呢個係一個好關鍵。嗱，我其實喺咁樣講咧，我唔係同一啲即係宗教咧有種抗衡，而最重要咧，佢會講俾你聽咧，人嘅嗰個知識咧，有陣時去到一個階段，我哋就係會再叫咩？係話升呢？係啦，同樣一樣嘢你唔動嘅啊！我哋要同樣一樣嘢你唔喺嗰個位咧，你都係 get 唔到㗎，係咪？你要呢個最重要就係我哋成仙咧，就去到一個階段。喺後咧就要再將好多新嘅一啲知識咧要帶入，只要我哋咧就有一個叫好好嘅基礎，而呢個咧就我覺得咧就我哋飛碟學嘅領域嗰度咧就係要用一個辦法，你唔好以為好容易啊！呢個辦法咧就係將一啲外星嘅信息，然後我哋將佢整合咗，同埋將佢係同嗰個叫係咪有啲宗教嘅信仰嘅嗰個問題？如果係咧，我哋要尊重翻個宗教。如果同一啲主義有啲問題咧，我哋咧要保留翻個主義嘅嗰樣嘢，但係揸住嗰樣嘢咧，就講俾你聽更加深入，仲有一啲乜嘢信息係漏咗嘅。我哋用一個好 peaceful、好融和嘅方式嚟將呢啲信息咧去整理，又整出嚟，好易為好容易啊！梗係唔容易啦，我講咗10幾年都唔敢起步啊！好辛苦㗎，咪所以咧，我覺得今次咧我呢個專題咧。係最重要講俾你聽，我哋2013年我哋飛碟學會咧係一個叫大個仔嘅時候，至低限度咧，我哋係唔係爬行嘅一個即係一個 BB 仔嚟㗎，我哋識得企起身啊，同埋我企起身嗰時，我哋仲要做一樣嘢係將佢咧雖然係企起身，但係我哋仲係好似一個即係好咁多好有自以為是嘅嗰種眼光嚟去推動呢啲星文化。我哋要用翻一個叫大個仔，但係咧用一個好似外星人一個好大嘅眼睛，一個好似赤子之心嚟睇嗰個世界，同埋咧就將嗰啲信息啊嗰樣嘢咧係
係用一個咧係唔好有咁多地球人嘅嗰種習慣地球嘅思維啊，咁樣嚟去睇，咁嚟整啊，然後就慢慢一步一步咧，咁啊有一個步驟咧嚟去整理，跟住咧係送俾大家。但係各位，我哋而家咧，你唔好以為個位變咗，但係我哋都仲喺書展裡面嚟㗎。係啊，點解講我你頭先都講話你有少少嘢要補充喎，咁啊快啲補充下先。即係頭先咧，我哋想總結以前有啲嘢就擺喺電視裏邊啦，嗰啲飛碟嘅如果喺歷史上嗰啲飛碟事件，咁就變成一個宗教事件。咁但係到今時今日嘅人咧，又啱啱又極端地調轉啦，就係見到都唔信你係真嘅，真實發生咧都揾槍射你。咁我就想嚟一個好簡單嘅總結就係，其實嗰個外星信息，外星人都係咁講嘅，就係佢哋只係想你當佢係一個普通嘅人，就好似我哋咁係一個人嚟同你傾偈，你就唔好跪地拜佢，亦都唔好攞槍射佢，好簡單，人 versus 人就係傾偈、飲茶、食個包，坐喺度傾下天文地理，佢只係想咁嘅。咁所以有接到個外星人就係用平常心就已經係最靚最啱㗎啦。咁所以我都懷疑啊，喺我哋香港都有啲街坊外星人。個街坊外星人，我哋亦可以嘗試揾下。其實我所謂街坊外星人咧，其實我講唔係講笑㗎，因為我隔離屋嗰個阿嬸咁樣嗰啲啊。哦，我講俾你聽啊，你當佢係外星人，佢梗係唔係外星人啦，嗰個邊個啊？唔係，事實上咧。係而家你會知道咧，即係喺今時今日，成個世界啊，係好多地方都發現到有外星人接觸嘅嗰種個案，而且係好一種叫好 peaceful、好 friendly 咁樣嚟接觸㗎。咁啊，我亦都有聽到阿蘇博士啊，即係阿蘇廷達博士咧，佢話佢喺美國嗰度，即係近住溫哥華嗰度咧。咁啊有個小鎮，佢而家都要去嗰度咧，佢都話會做好多啲資料翻嚟，都想同大家講嘅。西雅圖嗰度有個陸地啊，係有個人咧係行常，佢哋有一個單人喺嗰度，唔係講嗰度，常會拖到飛碟。唔係講嗰度，嗰度又好出名，嗰度佢話佢啊，嗰度差唔多半個鐘頭可以去到嗰度。佢我哋搭路咧，佢哋有一啲人會。唔係佢話成個山添，佢話喺個山嗰度咧，裏面嗰度咧，嗰度嗰啲農民咧，基本上咧，大部分咧已經唔再講話係即係哇外星人好奇怪，佢哋已經咧即係習以為常，佢哋即係已經同佢係好多溝通嘅。嗱就講嗱呢度係外國咧，就係好多呢啲咁嘅飛碟個案嘅發現嘅出現咧，係越嚟越密啦。就係至於香港咧，都唔少嘅。因為咧，我都識有好多啲朋友咧，咁佢都講話佢有好多嗰啲接觸。咁如果啲接觸咧，我諗可能咧就佢已經有咗個基本嘅概念嘅。咁所以佢睇之後嗰時，佢講俾我聽嗰時，佢都會用咗一個好有嗰個叫飛碟遭遇嘅嗰個方式，就然後就問我哋就係唔係嗰個係唔係真係飛碟嚟嘅咧？咁佢對個時間佢所見到嘅形象係點樣樣，咁佢都好清楚咧，就有個記憶。咁而嗰個好容易俾我哋咧，就好即時咧，就已經可以知道咧。有陣時有啲可能係佢嗰個叫做，或者係一種叫視覺錯覺啊，或者係即係真係個個案咧，就已經有一個幾好快嘅初步理解。咁但係咧，呢個咧，你會睇到多咗好多呢種接觸嘅事件。咁而且咧，咁我哋就係喺2年前左右咧，我哋阿司徒都已經開始整咗個鑑定科㗎嘛。我哋個鑑定組嘅組長。係。其實個組長背後有一紮博士同埋佢哋啲軟件啊，各種嘅分析鑑定嘅實驗室啊，係啊。咁我哋咧呢一次即係呢一個飛碟學會咧，就係喺呢個鑑定組嗰度咧，我哋想推動得更加實在啲。咁啊，因為可以將有好多咧，即係好多朋友或者係我哋中港台嘅嗰啲華人地區咧，如果有好多呢啲咁嘅飛碟嘅發現咧，我哋咧就都變成咗我哋都盡翻我哋嘅我哋嘅知識同埋我哋嘅呢個組嘅嗰個能力，係做多啲呢啲叫個案嘅搜集。咁因為咧做呢啲個案嘅搜集咧，好多時咧你真係一定要有一個叫做辯證嘅基礎啊。因為嗰個辯證基礎裏面嗰度咧，你好容易
咧，你會睇到咧，即係如果冇一個好踏實嘅一個基礎嘅配合咧，好容易或者係你會好容易會相信一啲人，或者佢別有所圖，可能佢想出名嘅，所以佢可能佢會假做一啲咁嘅個案。你估有冇咧？梗係有啦。梗係有。嗰時就唔好揾我一定會一睇到我就會入啦。啊！即係有幾單咧，嗰時就已經喺5、6年前咧，嗰時喺香港咧有一個人佢話佢拍咗啲飛碟片段咧，咁我睇完之後咧，我喺嗰啲叫光源嗰度已經睇到佢有破綻，跟住我講俾你聽話，你呢個飛碟片段咧都做得唔曳，不過咧你嗰個打燈嗰度咧你要再做一做，你再拍過啦，啊！即係我睇下佢似唔似真咧，咁佢都已經好冇癮，佢係掉晒俾報紙，掉晒俾好多報紙登咗佢，有好多人都以為嗰個飛碟係真，但係佢係我嘅 friend 嚟嘅。因為我知道佢做導演㗎嘛，但佢唔敢俾我睇喎。嗱點解咧？因為我哋飛碟會，你估咁容易俾你呃到嘅咩？因為咧裏面咧，我覺得如果大家去認識嗰個叫做係你接觸飛碟嗰樣嘢嘅時候咧，第一你唔好自己呃自己。可能你一啲係錯覺，我希望咧你用一個好理性嘅方式咧，將你嘅經驗嚟我哋幫你做一個整理。第二，你唔好呃人。當你呃人嗰時，你可能你會出咗名，但係當你出咗名之後嗰時，我講俾你聽，你害咗好多。你亦都出名之後個名會臭喎，全部會㗎。係咯。係啊，咁啊唔係呢個咧就會唔係佢臭咧，就即係會有好多時嘅自覺自受啦。但係其實有一樣嘢最有問題咧就係話佢會令到成個嗰個香港嘅呢個氣氛就會搞到咧，因為其實香港都已經好複雜。如果你咁搞亂咗呢個氣氛咧，我覺得咧，我哋而家有嘅嗰個，我哋建立嘅嗰個而家嘅嗰個感覺，中港台裏面嚟講，我講我哋兩間，我哋係好活躍。係啊，我哋所以佢係喺內地啊，或者係台灣，我哋啲朋友咧都好中意同我哋嘅接觸，同埋有好多真係會對飛碟學咧係好認真去研究嗰時候咧，咁佢都會想我哋咧，即係大家咧要 group 埋一齊咧。要做翻一啲，即係做翻一啲咧，即係好實實在在嘅一樣嘢。尤其是而家資訊發達咧，你會睇到咧，會有唔少人咧，就喺一個網絡啊，或者係好多傳媒裏面嗰度咧，係做一樣嘢咧，可能係有另一種目的啦。咁啊，呢個係搞到越嚟越複雜。從我哋初嗰時咧係唔相信，即係好多傳媒啊或者社會係唔相信飛碟，到而家有個好好嘅基礎咧。但我唔想將佢會變得咁複雜咯。唔好變咗好似外國咁樣係好容易變咗係一個取笑嘅煙幕，因為俾人搞到佢係變咗係好係啊。咁所以造假變成好笑嘅材料啊。咁所以咧，咁啊喺嗰個我哋嗰個飛碟學會咧嗰個鑑證科嗰度咧，咁啊其實如果你去做到有咁有一個叫系統。嚟去做出嚟嘅一個部門咧，都唔係好容易。不過咧，我哋就係勝在有啦，譬如司徒啦，司徒係我哋嘅，即係佢本身佢嗰個叫攝影經驗咧，就係好獨到，同埋係好有一種好容易睇到你拍嘅，即係你交嚟嘅嗰啲菲林嗰圖片裏面咧，有冇乜嘢嘅可能性咧？咁嗰度係做分析。蘇博士嗰啲咧，又可以咧幫我哋做好多鑑證。阿司徒其實係前線嘅，你有啲咩收到料咧，就佢收晒之後咧，佢覺得係揾阿博士鑑證啊，定係再揾佢個組裏邊其他嘅組員咧，同佢一齊，或者自己就出擊出巡，直情去到現場去查證，再搜集資料，或者係再將佢叫咩啊，重組件事。係啦。咁呢度咧，我又想呼籲一樣嘢就係。有相就固然好啦，啲相係真嘅就更加好啦。就算冇相嘅，你哋真係有一啲經驗嘅，我哋歡迎你。之凡係冇相冇證據，你真係見到係一個目擊證人嘅證供咧，我哋都係好歡迎去收納嘅。因為唔單止得你噶嘛，可能有唔同嘅人係關於同一件事，甚至係同一時間係見到唔同個同一件事咧，咁就變得係好玩啊！例如我哋見到7個人同一件事。將佢7個人擺晒上台嚟一個大辯論，都已經係好好嘅事，好好玩嘅嘢嚟嘅。所以咧就係今次嘅節目最主要咧，就我哋講出有3個方向。係啊，將佢合翻埋一件事，咁啊幾好玩。3個方向，第一就係從鑑證嗰度咧，我哋呢個鑑證調查科咧，
就會做一個好實在嘅一種推動。嗰個阿司徒會負責，佢好重責任啊。第二就有好多即係咁多年以嚟嘅嗰啲隱密嘅資料，就會咧整理發布，利用出版嘅呢種咁嘅形式咧，就去出版嚟。呢個你要負責。係啊，少少啦。我哋有個總編啊，我哋有個總編啊，江圖啊嘛。咁而我咧，我就係咧就整理嗱，我講俾你聽，最近咧響用東方飛碟學呢個角度嚟講咧，突然之間好勁啊！好多啲料咧，已經浮出到嚟咧，我又應接不暇，就不斷咧喺度做緊啲整理。係嗎？一整理好咗之後嗰時候咧，有好多唔係啊！佢而家唔單止係喺嗰啲古經嗰度咧，突然之間有好多裡面一個新發現啊！亦都好多有啲譬如我哋嘅道教嘅朋友啊，佛教嘅朋友啊，仲有其他嘅嗰啲朋友咧，佢都有利用嗰啲古籍咧，咁佢都即係俾我哋話，喂，你講嘅嗰個咧就有一個幾，佢覺得我哋有個幾好嘅一種基礎喺度，咁所以咧就變咗大家都冇乜嗰種叫做係分歧嘅，咁啊掉過嚟之餘咧，我即係你好多啲唔同嘅朋友掉啲好 relevant 嘅佢哋。要我讀書啊！儲晒呢啲喺度，真係可以出表啦。唔係啊，但我就好驚嘅。出個表啦。因為佢裡面有好多，你發覺裡面有好多啲資料咧，唔係咁容易就將佢咧用現代嘅我哋能夠接受到，同埋我哋係可以分辨到嘅嗰種咁嘅語言嗰個方式咧，嚟具體嚟表現出嚟。唔可以用現代框框去講佢。盡量。咁所以咧就呢個咧就係智德行動咧，就係講出咗有3大嘅方向咧，就我哋而家飛碟學會就將會咧喺度咧就花好多時間去做呢樣嘢。咁當然咧，你整呢個東方框框，咁你會啦，整呢個西方框框啦。係啊，咁跟住要捉埋阿雲海喎。好。阿雲海話要即係雲海，佢就係好多啲嗰啲資料 research 嗰啲咧，佢都唔少嘢嘅喎。係啊，佢係大江南北咁走好多其他嗰啲實地嘅資料嚟。好啦，咁所以我哋咧即係會用好多種形式，譬如包括可能即係一到時間嘅課程，或者議會形式，同埋我哋咧嗰個係 UFO TV 嘅嗰個形式咧，係逐步將我哋嘅呢啲咁嘅處理放出嚟。呢個就係我哋嘅嗰個而家嘅活動啦，係咪啊，小朋友？呢個係我哋書展見到嘅小朋友，你係咪外星人嚟㗎，小朋友？屌我！好啦。好，咁啊呢集咧個時間就差唔多啦喎。阿妹，你仲有冇咩補充啊？冇咩補充啦，我哋要翻去書展啦。OK。呢個係最後一日啦。大家睇嗰時，但可能已經。第二個日，你睇嗰時 over 啦。係啦，我就要匯報㗎啦。下次見啦。好，拜拜。